你好啊，Lucy，睇下 Lucy 今期又同大家分享啲乜嘢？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ucy。今期呢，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我哋嘅10寸嘅平板，仲有一個係15寸嘅平板，俾大家嘅福利價。仲有我哋嘅勾耳仔嘅呢個耳仔嘅清潔器清啦，我哋叫做，潔器，連埋嗰個 WiFi 㗎，呢個自帶仲 WiFi 有㗎。 WiFi 啊，係，仲有我哋嘅酒店攝像頭探測器，即係無論係車上啊、包上啊，全部都可以探測到㗎。呢個我一陣即係同大家防止介人哋紹。偷拍嗰啲啦。係，首先呢，我哋嘅平板呢，其實已經有好多條片都係憑我哋平板啦，包括 BMax 嘅呢啲平板呢，都有一機一碼盒仔平板2合1，一機一碼㗎，依家全部都有加㗎嚇。仲有我哋前2日俾大家個粉絲價呢個10寸嘅平板2合1盒仔平板2合1呢個10寸嘅平板呢，個反應呢係非常好，大家粉絲都買得好開心，俾大家590蚊呢個。咁今晚呢，我哋主要又要推一個俾大家粉絲嘅呢個平板15寸嘅，因為個個都話10寸㗎，又有冇大啲㗎？咁 BMax 呢啲呢就中，但係呢，佢價錢呢，有啲人又覺得話貴啦，點樣啦嗬？咁其實每一個人要求都唔同，所以呢，我哋依家係應咗大家粉絲嘅需求，我哋就俾咗呢個15寸嘅平板2K 嘅芒，然之後佢內存呢係18加256嘅內存，呢個哦，呢個內存都夠大啦，係內存夠用㗎夠大啦。其實呢個平板15寸呢個平板呢，我哋之前都賣得非常好㗎，因為我哋有好多選擇，有啲朋友就攞 BMax 呢個13寸、11寸啦，係啊咁最大上去呢，就呢個15寸，因為有啲人中意夠大，係賣得非常好㗎。我哋呢個15寸呢個平板呢，就係18加256嘅內存，咁我哋係2K 嘅芒嚟㗎，8核嘅 CPU，呢個電池呢，係1萬嘅電池嚇，大家可以過嚟了解下，都好襟用喎，1萬電池。係好襟用㗎。我哋入邊送嘅配件呢都有㗎啦，即係皮套啦、keyboard 啦、鼠標滑鼠呢啲仲有筆啊呢啲。公發膜呢啲全部都有包埋㗎啦，所以呢啲呢就一件都唔會少過俾大家㗎，仲有個支架，呢個都唔會少俾大家。咁依家最重點呢就咩啊？就係我哋俾大家一個呢，平時都係賣呢個1480㗎呢個價錢。咁依家呢，我哋俾大家嘅福利粉絲福利呢，就係盒仔平板2合1，俾又到大家。係呢個價錢啊？係盒仔平板2合1。都係呢個價錢1480，即係等於我哋加量不加價，就係咁哇！樣。呢個福利真係好啊！一平時機一碼㗎我哋同人哋裝呢個一機一碼都唔止呢係咯，個價啦。所以呢，我哋係一機一碼㗎，嚇一機一碼，然之後呢，開心睇、穩定睇。睇呢啲體育賽事啊 ，D 加 M 加啊，呢啲全部都有㗎啦嚇。係啊，都有㗎依家基本上都要加呢啲碼，加帳戶獨立編碼㗎啦，係獨立編碼因為好多 Apps 都睇唔到㗎好多啦。粉絲買咗呢個之後呢，有啲人就話啊，我想大啲嘅有冇啊？經濟實惠啲啦，性價比高啲啦，咁有㗎，當然啦，我哋呢個15寸最大呢個都可以加俾大家，因為人哋都話買呢啲11寸啊，或者8.7寸啊，或者10寸都覺得話細啲。咁想大啲喺屋企好似個電視咁樣睇，咁呢個係最佳選擇啦。呢個係啊， 15大啲寸睇上去爽啲係嘅。15寸呢個平板，所以有需要嘅粉絲呢，你可以過嚟嗱嗱聲買翻去享受，早買早享受呢句話真係㗎。盒子同埋平板2合1，一機一碼，1480蚊。呢個平板嚇，呢個價錢真係良心價啦，係因為之前都係呢個價錢，依家加咗盒仔又係呢個價錢。咁我哋 BMax 呢啲平板呢，當然啦，都係有㗎，都有加㗎嚇，都有加㗎。好啦，平板呢我就介紹到呢度，依家俾大家展示下我哋呢個清潔耳仔㗎。呢個好似一支筆嚇，但係呢佢係好簡單，連埋我哋嘅
WiFi，係啊，拉近啲睇下。係連埋我哋 WiFi，因為呢個呢係自帶 WiFi 㗎，佢係自帶 WiFi。呢度呢開機，你睇下我哋呢度打開機之後，佢就已經連咗 WiFi 啦。當然啦，我哋要下載一個，你睇點入去係咪連咗？咁當然啦，我哋要下載一個 app 喺呢個手機度啦，就好似我哋呢個 app 咁樣下載喺手機度呢，佢即刻就已經連咗噶啦。點開佢，我哋就可以睇到。哦，有攝像頭添啊！係有攝像頭噶嚇，即係你清潔耳仔嗰陣時呢，我哋手機入邊可以睇到清潔邊個位置，就可以睇到一清二楚。咁我哋會送呢個套俾大家，送幾個套俾大家，可以套入去呢度。清潔嗰陣時可以套入去，然之後就可以睇到啦。即係你比如你清潔啊，邊個位置啊，就全部可以睇到噶。我依家唔試俾大家睇啦，清潔我又唔試啦。但係呢，如果大家想了解清楚，你可以過嚟試。仲有佢係自帶 WiFi，所以唔需要去點樣去連接其他嘢嗰啲藍牙嗰啲唔需要噶。佢係自帶 WiFi 噶，仲有一個呢，兩個色，兩個色。咁呢個呢，我哋俾大家粉絲價錢係128蚊128蚊，係128蚊，好抵喎，有鏡頭添啊！係唔錯噶。所以我關機嗰陣時呢，佢呢個攝像頭自動就會關機嘅，斷機噶啦。咁好啦，呢個就係兩個色，128蚊。你手上揸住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呢唔係定位器喎，大家冇誤會啊！呢個係攝像頭探測器，就係呢個啦。我哋有4個款，四個款，唔同款，係唔同款。然之後呢度開機之後呢，我哋開住個燈都可以探測到㗎攝像頭。即係防止人偷拍啦，即係酒店啦、車上啦，呢啲全部都 OK 噶。紅外線，然之後呢，有啲就話係咪一定要關咗燈先可以測到啊？唔係噶，呢個我哋開燈都可以測到噶嚇。咁大家粉絲應該多數都知道佢係點樣嘅功能噶啦，多數都知道噶。呢個呢就有4個款，唔同嘅款。呢個好似一支筆，呢個好似個對講機，佢有個屏幕咁樣喺呢度。呢個係觸摸添㗎，觸摸㗎，呢個係觸摸㗎，所以唔同價錢，唔同款。呢個呢俾到大家細個，佢就有條掛繩，好方便，擺喺個包度咯，係掛喺個包度都 OK 㗎。如果大家去旅行嘅話，呢個就用得上啦。係呢個呢俾大家粉絲係58蚊。58蚊，好抵喎！58蚊，咁呢兩隻呢，俾大家粉絲係118。呢兩隻118，咁呢隻好似對講機呢隻呢？呢個就貴啲啦，呢個俾大家粉絲係188蚊㗎。188。啱啦，咁中意㗎就過嚟。咁具體呢幾隻有咩唔同？到時再過嚟鋪頭詳細咁諮詢啦，因為呢條片嘅時間問題就冇辦法講咁多啦。好㗎，好。我哋仲有好多嘢㗎，鋪頭呢個 BMax 嘅平板唔使講㗎啦。嗱，呢啲證書啊，我哋全部都有㗎嚇。仲有投影機啊、耳機啊，同埋呢隻呢係可以游水嘅手機啊，手錶可以游水都冇問題㗎。游水手錶真正係防水㗎。係咯。仲有啲按摩器啦、按摩槍啦，好多都有㗎。仲有呢啲呢，好似電容筆啦、各款耳機啦、音箱啦，全部都有。仲有呢啲擴展出嚟嘅插頭啦，都有㗎，各種插頭啦，全部都有㗎。大家有需要嘅就過嚟鋪頭睇睇。啱啦，啱先柏生展示咗我鋪頭咁多嘢俾大家粉絲認識下啦，車充啊、車無線充啊，全部都有㗎嚇。好啦，大家朋友們，今日條片就拍到呢度啦。需要平板粉絲價㗎，你可以訂閱我 YouTube 加我微信，詳細了解都 OK 㗎。今日俾大家嘅粉絲價成呢兩個平板，仲有我哋 BMax 呢啲平板呢，真係抵玩，所以大家開心睇、開心揾，過嚟揾我哋，訂閱我哋 YouTube Lucy 利和通。
OK，拜拜。